Hello，我哋喺度飲茶啦。北海公園有個好好嘅地方喺度飲茶喎，係仿膳茶莊啊。係啊！佢呢度仿膳茶莊咧，佢有各地唔同嘅茶葉供應啦。咁亦都係有供應北京嘅點心嘅，同埋甜品。而且佢呢度供應嘅無論嘅茶、甜品、點心，價錢都好平嘅。咁好似我哋今日相宜啦，又唔可以話好平啊喂。相宜啦，係冇錯。係咯，係咯。好似嗱，今日我哋叫咗一個黃茶，另外我哋分別叫咗一個奶酪同埋叫咗個洛神花甜品啊，總共夾埋係77蚊人民幣嘅，大概係80幾蚊港紙到啦，係相當之相對嚟講係幾相宜。如果大家行下好攰，或者出邊真係覺得好凍啊，或者夏天好熱啦，我唔知，係啦，咁可以入嚟坐下，呢度仲要好寬闊，亦都好古色古香。而且個環境係好清幽留低，好高，坐到嚟好舒服嘅。